弟兄姊妹，我係 Pastor William， 我哋嚟到進入第19週啦。主題係敬畏耶和華嘅真智慧。經文就嚟自箴言嘅31篇，金句就喺第30節。佢話艷麗是虛假的，美容是虛浮的，為敬畏耶和華嘅婦女必得稱讚。咁好快我哋就嚟到聖經另外一本智慧書，叫做箴言。箴言有一個核心嘅就係個主題就係要敬畏神，即係佢為先啦，怕佢啦，怕嘅意思即係話尊重佢咁解。其實想到我哋每一個人都生活裏邊都有自己嘅諗法咯。咁上帝話唔係我嘅想法，我嘅箴言先至係一個有秩序生活，你更加嚟到依從嘅。咁呢度箴言31篇描述到一個才德嘅婦人，佢嘅勤勞、智慧、憐憫、敬畏神，得到家人嘅稱讚咧，先至係佢嘅美德嚟嘅。呢段經文嘅重點就係真智慧同美德嘅根源咧，係嚟自敬畏耶和華，亦都帶出咗一個永恆嘅價值，適用咧喺每一個信徒嘅身上邊，預表教會咧將會成為咧呢個基督嘅新婦一樣。呢個特別就講到外貌咧係虛浮嘅，咁我就有一個挑戰性嘅問題，你追求嘅外在成就，還是敬畏耶和華嘅內在智慧呢？我哋一齊嚟到祈禱。智慧嘅源頭，求你幫助我能夠活出敬畏你，因為你係嗰位賜智慧嘅神。求你賜我有智慧行事，而且活喺我哋嘅生命嘅當中。我咁樣禱告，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，阿門。